陣時我係從呢個回憶開始去發展呢個故事。認知障礙咧，好奇怪就係一個人嘅記憶可以慢慢退到去一個冇晒嘅程度。咁好多人都覺得老人痴呆係老人家先至會有嘅，其實發病嘅時間應該係50、60歲。我媽就係其實喺50零60歲已經開始唔記得，呢邊拎住，嗰邊就話喺邊度喺邊度，原來喺自己隻手度。咁初頭我哋都覺得，哇！你真係冇記性。腦退化症其實喺初期嘅階段嘅時候咧，係咪患咗病定係冇記性咧？其實都幾難界定。我媽有試過去熟嗰啲街市咧，突然間唔識翻嚟嘅，咁警察打電話嚟揾到我，咁帶佢翻屋企。咁自此之後就要俾啲卡佢，寫晒啲電話啊、地址啊咁樣。直至到呢幾年開始嚴重啦，已經係自己啲仔女唔記得啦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咁樣。你扯啊你！你扯啊你！我真係打交咁樣㗎，你走啊！一個病患其實佢嘅心裏邊諗嘅嘢，你唔係好清楚。有啲嘢佢係忘記，但有啲嘢佢又忘記唔到。嗰種猶豫、嗰種掙扎，令到個情緒係好唔穩定。我覺得最辛苦嘅唔係個病者本身，係嗰啲照顧佢或者叫關顧者嘅人。我體諒嘅，我體諒。但係作為旁邊嘅人咧，即係病患者旁邊嘅人咧，其實都係幾辛苦嘅。咁所以喺戲裏邊咧，都有擺咗呢一類嘅情節落去咯。其實認知障礙呢個病咧係冇得根治嘅，最差嘅情況咧會完全喪失咗照顧自己嘅能力。咁如果係認知呢種病嘅時候，一早幫佢檢查，其實可以食藥嘅。即係又唔話醫翻好，不過個退化會慢啲咯。咁亦都有好多行為可以幫到佢嘅，真係打下麻雀咧，係真係有用嘅。幸運是我係一套溫情嘅小品。一個年青人遇上一個腦退化症嘅老年人，喺度互相影響大家嘅生命。我都喺度做乜嘢？成家都受你氣，你知唔知你有病啊？咁我亦都好希望憑呢一個古仔可以話俾多啲人知呢個病啦。咁同埋亦都可以挑戰我自己一啲演技。